Hello，各位你哋好。咁喺個上一次圖片咧，都會見到咧，支付寶而家都可以 call Grab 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條片咧就想講下，究竟你幾時用支付寶 call 車，幾時用 Grab call 車會比較好啦。咁我哋先講下Grab 點樣 call 車嘅。而家示範一次，係啦，有個 APP 入咗去啦，跟住你係 call 車嘛，揀卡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佢都會問你而家你個出發地嘅，咁你可以 current location 嘅而家個位置咁。咁但係你揀咗而家個位置之後咧，你就要睇清楚個地址係唔係你真係所在位置，因為好多時咧同名咧會有好多嘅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就再揀去程位置。好啦，揀咗啱個去程位置，再睇下個地方啱唔啱。係啦 ，confirm 佢撳入去，咁咧你就見到咧佢有好多車俾你揀嘅，咁你留意啦，佢係出示馬幣嘅，咁馬幣咧，咁你就要留意，唔係你而家睇到24蚊啊，係落咗酒店房，然後又係24蚊，唔一定嘅，因為有陣時有附加費，或者佢覺得塞車又會再貴啲，或者路橋費會後邊再司機再補償嘅，咁好啦。Grab 嘅話咧，你可以俾信用卡啦，或者係現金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再睇支付寶叫車。咁入咗支付寶之後，我哋喺海外，我哋揀翻去旅行先。係啦，旅行之後咧，呢度有個海外 call 車嘅，我哋撳入海外 call 車。海外 call 車之後咧，留意呢度咧就有個問你嗰個位置嘅，咁我哋都係可以目前嘅位置撳入去。咁同樣啦，都係嗰個目前位置你睇清楚啦，同一個地方就可能會有兩三個位置嘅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揀去程個目的地係啦。好啦，咁咧因為呢個係香港支付寶啦，咁所以咧。你發現咧，佢叫你確認嗰啲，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出嚟係港紙啊，嗱，同一個地方同一個位置啊，呢個你會見到係港幣12.9毫7嚇，呢個係馬拉紙24蚊，咁邊個抵啲咧？就睇翻你當時嗰個換算啦。咁好啦，究竟頭先講啦，幾時用支付寶 call 車好？幾時用 Grab 好？咁除咗睇下銀碼差距之外呢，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原因就係話睇你上車個位置。如果你發現支付寶